今日想同大家講下扭電路呢樣嘢啊。咁咧，因為咧有時咧，我哋啲電路咧要就住啲機器嘅設定啊，例如啲掣嘅設定咧，咁嗰啲電阻可能咧會東歪西倒咁，搞到咧你睇落去咧好亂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有一個叫做等電勢填色法嘅秘技咧，等大家可以好容易咧就畫到啲電路。咁呢類型嘅題目咧，其實就唔常出嘅，咁但係咧近兩年咧，即係19同20年咧，就都有類似嘅題目出過啦。咁當然就唔會話好深，咁但係咧你有咗呢個方法去睇啲電路咧，就點都會簡單啲嘅。咁呢個法咧，呢個填色法咧，有兩個法則咧係要注意嘅。第一咧就係咧，你喺冇電阻嘅電路嗰個路段咧，你要用相同嘅顏色嘅。咁第二咧就係嗰個電流咧，只係由高電勢流向低電勢。咁如果係兩邊相同顏色嘅話咧，就冇電流通過。咁咩意思咧？嗱，我哋睇下下面呢個電路嘅例子先。好啦，咁如果題目問到咧，我哋將3個15歐嘅電阻係咁樣駁啦。咁我駁落一個10V 嘅電源嗰度咧，電流會係幾多咧？嗱，睇到呢個電路你係唔識解啊，因為好複雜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用我哋嘅等電勢填色法啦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由高電勢嗰度畫起先。嗱，咁咧係個法則一咧就係講咩咧？就係話冇電阻嘅路段咧，我哋全部用同一隻顏色油咗佢。嗱，咁你哋考試嘅時候咧，你又帶唔到咁多隻顏色落去啊嘛。咁你可以例如打圈圈啊、打斜線咁樣。咁咧你就可以即係分到唔同嘅路段。好啦，呢個係高電勢，紅色係高電勢。好，跟住咧我配一個黃色喺低電勢嗰度出發。好啦，咁我將所有冇電阻嘅路段咧，全部油晒同一隻顏色。咁咧，嗱，你試下啄住每一個嘅電阻器嚟睇。嗱，呢度係紅色配黃色，呢度紅色黃色，紅色黃色。不過其實嚟嚟去去成個電路係得兩個電勢嘅啫。OK，紅色係高電勢，黃色係低電勢。咁代表乜嘢？我就可以將個電路咧屈做一個我哋睇得到嘅模樣啦。嗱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就畫咗呢個電池啦，10V 嗰個電池啦。咁嗰啲數字我後尾先加落去啦。嗱，咁跟住我咧就用紅色係高電勢啊嘛。好，我整呢度出。好啦，咁咧我頭先數咗啦，1、2、3。嗱，紅色嘅路段咧係駁住3個電阻器嘅啫。咁咧我就乜都唔理啦，總之我就畫3個電阻，畫3條支路，3個電阻器。好，咁電阻器你用咩色都得㗎啦，總之你啱色就可以啦。OK， 好，咁咧3個紅色配黃色㗎嘛，電阻器嘅兩邊一個係紅，一個係黃啊嘛。咁所以咧，你要咁駁，係啦，一紅一黃，好，咁你就搞掂晒啦。然後咧呢3條嘅黃色咧，其實全部都會翻去個電池嘅尾部嘅。好，咁你畫埋呢一條。執翻靚個電腦，好，搞掂。其實咁複雜嘅嘢，就係一個3個電阻器嘅並聯電路啫。嗱，其實即係都簡單啦，係啦。咁咧，如果你再用翻我上課教你嘅方法咧，你就會發現咧，呢3個嘅等效電阻咧，其實就係5歐啦。咁幾多 V 啊？咁當然好簡單，就係2A，sorry 嘅電流係幾多？2A 咯。咁我俾多個例子啦。嗱，呢條例子咧就參考2019年記法揾24題，不過我就會改咗佢，因為版權問題。嗱，咁而家題目咧就俾咗呢個電路我哋啦，又有安培計，又有伏特計，咁佢叫我哋揾翻伏特計嘅讀數。咁伏特計係度咩？伏特計其實就係度伏特計兩邊嘅電勢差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用我哋嘅填色法試下啦。咁咧，我首先喺正極嗰度咧拉條線出嚟咧。好啦。嚟到呢度都仲冇問題嘅，嚟到安培計啦。嗱，安培計係一個好特別嘅儀器咧。喺理想嘅情況之下咧，佢係冇電阻嘅。冇電阻即係話呢度成段路段都應該要油埋紅色㗎咯喎。好啦，上到嚟，喂，嗱，我講咗啦嚇，冇電阻嘅路段係用同一隻顏色嘅，所以呢一度都係紅色。但是好，跟住我哋喺尾部嗱，記得我哋黃色係一個低電勢啊。好，咁咧又係掃到嚟，又係安培計。直接跳過去，
好睇睇。嗱，翻到嚟又係紅黃兩隻色。嗱，第二個定律都話俾我哋聽咩咧？如果兩邊係相同顏色嘅，紅色呢個，呢個黃色呢個，兩邊相同顏色嘅話咧，中間係唔會有電流通過嘅。咁即係話呢兩個位置都係短路 short circuit 啦。咁如果你將佢演繹翻做一個簡單易明嘅電路咧，其實就會變咗一個咁嘅樣。短路咗嘅嘢你係完全唔需要理佢。好，搞掂。好啦，咁啊，既然個電池係9V 啦，咁呢個當然啦，呢個伏特嘅讀數咧，當然都係9V。嗱，由呢兩個例子我哋睇到第一、第二兩個法則咧，我哋係點樣去處理？咁啊，再複雜嘅電路咧，我哋都可以用相同方法去解決到。總之你要記得㗎啦，安培計理想嘅安培計係冇電阻，理想嘅伏特計佢係無限大電阻。記得呢兩樣嘢。好，咁我哋今次咧就睇下呢個例子啦。咁呢個例子啦，我可以話俾你聽啦。咁咧嗰個電池嘅電勢咧，即係嗰個電動勢咧就係6V 嘅。好，咁題目啊，你見到啦。咁當然就係要揾 A 嘅讀數係幾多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由顏色嘅方法啦。咁我由高電勢開始畫起啦。嗱，雖然我成日都由高電勢開始畫起啦，但係其實唔緊要嘅。總之你知道邊邊係高就得㗎啦。好。同一個路段啦，我用紅色油漆啦。咁咧跟住咧，我用黃色啦，又係啦，最低電勢嘅路段油啦。好啦，咁咧今次咧就多咗啦，多咗一個路段啦。咁咧你估到係黃色係最低，紅色係最高，咁綠色即係咩啊？即係中間咯。由咁嘅方法，你應該判斷到啦。嗱，電流嘅方向咧，應該係咁樣流嘅，咁樣流嘅。OK，咁嗱，你就知個電流點樣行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就開始扭個電路咯喎。咁第一件事就係畫咗個電池出嚟先啦。咁我今次見到咧，紅色就楞住3個嘅電阻器嘅，咁所以咧，嗱，紅色楞住3個，咁我畫咗3個出嚟先啦。1、2、3。好，咁第一個咧係9ohms啦，第二個咧都係9ohms啦，第三個咧就係5 ohms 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見到係上面嘅呢兩個9 ohm 嘅電阻咧，其實就直接翻去黃色個路段㗎啦。黃色即係咩？黃色都係電池嘅尾部啊。OK，好，咁所以咧畫嘅方法咧就咁樣啦，直接我哋要 join 翻埋一齊，跟住咧就翻去呢個電池嘅尾部。我點解後面留咁多空位啦？我知道後面綠色嗰段咧就落咗下面㗎啦。嗱，我哋睇睇先。嗱，而家咧呢度5 ohm。跟住就會駁落去綠色，咁我攞翻支綠色筆出嚟先啦。好，跟住咧5 ohm 咧，我哋會見到佢向兩個嘅8 ohm 連接嘅，咁我哋就畫翻兩個8 ohm 嘅電阻器出嚟啦。8 ohm，好，跟住兩個8 ohm 咧就會楞翻去黃色嗰個路段啦。好，由此我哋就畫到晒成個電路係啦個樣啦。咁用呢個方法咧，你就會容易好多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哋知道呢一度其實係一個並聯。好，跟住並聯完之後咧，就係串聯。串聯完之後咧，就再並聯多一次。好，咁我哋試下轉喎。嗱，呢個係第一步啦。好，第二步，咁我哋將佢變化。嗱，我哋睇得明，我哋就唔使再用咁多顏色啦。好，兩個嘅9 ohm。嗱，因為都係紅色駁黃色嘅關係啦，咁其實咧，我好似平時咁畫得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度5 ohm，好，後面呢度兩個8並聯，即係我哋用嗰個法則啊，佢會變翻做4 ohm，即係得一半啫。好，咁你睇到好靚啦。第三個部分其實咧就係講緊呢度咧係3個嘅9 ohm。好啦，唔逐個寫啦，慳翻啲時間。好，咁跟住第四咧，我係3個嘅9 ohm 拼合，咁咧就係3 ohm，係冇話咩啊？6V 嘅電池啊嘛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好快咁咧，你已經知道咧呢度係2A 啦。V 等於 R 啊，呢個係2A 啦。好，咁你跟住再插翻出嚟啦。2A 嘅電路，即係每條電路咧可以獲分2/3
個 A 啦，係咪？對唔住，公環王。好，咁即係話經過5同4中間呢一度嘅電流咧，都會係2/3A 噶咯。咁所以咧呢一 part 答案係咩咧？I 等於2/3A 就係咁簡單啦。咁真係唔係好複雜。總之你跟住我嘅方法啦，你由正負嗰邊咧慢慢分析落去咧就可以噶啦。咁咧呢條題目你見到佢就係一個都相當複雜嘅電路啦。咁但係咧，只要你用好個填顏色嘅方法咧，其實就唔難噶啦。好啦，咁佢話要揾兩點之間嘅等效電阻，嗱唔使計電流嘅，總之你將佢變到一個最原始嘅電路咧，咁你就揾到個等效電阻啦。好，咁一樣嘅啫，其實你當一邊係高電勢，另一邊係低電勢就做就可以噶啦。嗱，咁首先我哋睇咧，Y 嗰邊啦，Y 嗰邊咧，因為佢楞住好多個電阻器啊，咁我哋由呢邊開始做起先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見到其實佢就1、2、3、4、5個電阻器楞住啦。好啦，咁上面咯，嗱黃色呢一橛，嗱第一隻色，呢個係最低電勢㗎啦。頭先我講紅色高電勢啊嘛，咁黃色就係低電勢。好啦，咁咧再掃過嚟，綠色就係第二低㗎咯，係咪？好啦，再嚟藍色。嗱，總之冇電阻嘅路段咧，我就將佢用同一隻色咧去標示出嚟，咁就可以啦。好，咁跟住呢隻先即係正常嘅紅色啦嚇，下面嗰隻係粉紅色啦。好，咁我就將所有冇電阻嘅路段咧有晒顏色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分析方法要係點樣咧？嗱，首先我畫咗 X、Y 兩點出嚟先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見到啦，Y 嗰度咧開始延伸出嚟啦。第一個，好，我用翻白色啦，大家即係容易睇啲。好，呢度係6ohms啦。好啦，第二個，咁呢度12ohms啦。好啦，第三個，咁咧都係12ohms嘅，呢個係楞住藍色嘅。好啦，再嚟第四個，好，今次咧呢個就係6ohms。好，最後啦，粉紅色呢個咧楞住嘅咧就係3ohms。我再重申一次，DSE 真係唔會考咁深。好啦，咁我就由最尾嗰個開始睇啦。3 ohm 嗰個咧，白色咧，佢係楞住另一個3 ohm 嘅。好啦，跟住咧，佢就會連翻去紅色嘅位置。好啦，咁有咩係楞住紅色嘅咧？就係9、6同3啦，呢3個啦。咁6呢一個冇問題啦。嗱，6咧，其實我哋睇翻上面咧，粉紅同埋紅色嘅，粉紅同埋紅色。好啦，咁呢度係咪粉紅同紅色啊？OK，冇問題。好啦，咁跟住咧。呢個嘅藍色同紅色夾住個9，咁個問題藍色係未出現嘅，咁我畫翻藍色出嚟先。藍色喺邊咧？嗱，藍色就喺第3個12 ohm 呢一度延伸出嚟。好啦，延伸完之後咧，咁其實佢會對上連接另一個6 ohm 啦。咁咧，我哋都估到應該喺呢個位置裏面有啲即係會出現噶啦。好啦，咁既然係咁咧，我哋就喺呢一度咧。加筆，好，呢一度係上翻嚟，呢一嚿電阻器就係9 ohm。好，咁咧，如果我喺度咁樣加咧，呢度咧就可以咁樣駁住啦。好，咁佢一路一樣啦，可以向上延伸。好，跟住咧6 ohm 呢個嘅電阻器咧就楞住綠色，綠色亦都係未出現嘅。綠色會係咩咧？嗱，我哋見到粉紅同綠咧就夾住6同12呢兩個。好，跟住就拉一條線走翻出嚟。好，呢個綠咧，其實就即係呢個綠色就向上延伸啦，另一邊就會掂住藍色啦。咁所以咧，綠藍夾住呢一個咧就係6 ohm。好啦，最後啦，翻去呢個 X 咧，呢個端咧就係綠色同黃色夾住啊嘛。咁即係呢度係3 ohm 啦。好啦，咁樣屈完扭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好高速咁樣咧，逐步將佢咧變翻做一啲我哋理解到嘅嘢啦。咁最低嗰度串聯咧，3變6啦。咁咧6同6兩個並聯就變3啦。咁跟住第4步咧，就係咧將3同9加埋變12啦。好，跟住12對上啦，呢一度咧亦都係12，所以係6啦。咁你都好快睇得啦，6變12啦。好，咁我今次拆開啦。其實咧，因為我哋睇到係咩咧？我哋睇到咧係呢一度咧係楞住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係一個並聯嚟嘅，3個嘅並聯。咁啊6、12、12嘅並聯係咩咧？你計數啦。
咁1 over REQ 等於1/6加1/12加1/12等於咁啊，通晒分母啦，12啦，2加1加1即係4啦。REQ 好，咁所以 REQ 咧就會等於12除4 3啦。OK 3 ohm 啦。好，咁你就埋尾你見到係啲乜嘢㗎啦？下面呢個未拆晒添。好啦，埋尾第8步，y 同 x 之間嘅等效電阻咧6咯。好，嗱，呢個真係我未見過 DSE 咁深啊，會考 DSE A level 都唔會咁深噶啦。咁所以咧嗱，你當係玩意咁樣啦，見識下究竟呢個等電勢填色法咧有幾 powerful。今日個段片咧嚟到呢一度啦，都相對長啊，咁希望大家可以學到嘢啦。下次再見。中意我短片嘅朋友咧，不妨俾個 like，俾個讚我啊。有興趣睇多啲有關科普嘅資訊嘅話咧，歡迎訂閱我頻道啊。你嘅訂閱咧對我咧係非常之大嘅鼓舞嚟㗎。下次有機會再講啦。如果你有啲咩話題想知嘅，都歡迎咧留言話俾我聽，我哋一齊討論下。